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 YouTube channel 嘅 Ken 啊。如果你覺得我教嘅 YouTube AutoCAD 有用嘅話咧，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同埋留言俾我嘅。咁今日教嘅指令咧就係 Export 同 Join 嘅。咁有咩用咧？咁我哋首先畫個正方形啦，然後咧你會發現咧，我哋揀咗正方形，揀一條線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佢係一個整體嚟。但係如果我淨係想揀呢條線，咁點算咧？好多時候咧，我就會 export 啦，爆開佢之後咧，佢就將變成一條一條嘅線，獨立嘅線。咁我哋做一啲獨立線，做一個刪改啦。我學下例如我唔要呢條線啦，係嘛？咁就可以刪咗呢條線啦。咁問題係而家我呢啲線爆開咗咯，我又想結合翻佢喎。咁我就要用到 join 啦。我哋選咗幾條線，然後咁下 join。咁就可以變翻一個整體啦。咁有咩用咧？咁如果我哋 offset 100，然後點一點呢個體，然後向內拉嘅時候咧，咁我可以 offset 到呢一個形狀嘅線出嚟啦。咁好多時候咧 offset export 係畫一啲建築物嘅時候咧，畫一啲間隔同牆身最常用嘅功能嚟嘅。當然呢啲功能要配合到 join 呢一樣嘢啦。咁但係 join 咧有少少要大家注意下。首先咧，佢唔係下下都可以結合到嘅。例如我畫一個正方形之後咧，我哋爆開佢，我哋做一啲修改，拉長咗佢。咁而家一條獨立嘅線啦，4條線係獨立嘅線啦。咁我畫實嘅時候咁下 join， 咁係咪得嘅咧？咁佢喺呢度 show 咗個 for object cover 到 2.9， 即係話咧有4條線，而家就變咗得2條線。咁有邊4條線有邊2條同邊2條結合埋一條咧？大家我先揀咗一條睇下啦。咁就呢2條再變咗一條線，咁呢2條亦都係變咗一條線。有咩唔同咧？點解會咁樣咧？其實個 join 咧就可以結合翻一啲 point to point 嘅點到點嘅線嘅啫。例如呢一條線同呢一條線嘅點同點係結合埋一齊嘅，所以可以用呢個功能咧將佢咧變成一個 polyline 結合埋佢。但係咧一啲線同線之間嘅咧係唔得嘅。咁如果我將呢個 point 接呢個 point 再 join 得唔得咧？係得嘅。又或者我將呢2條線多餘嘅部分 cut 咗佢，再 join 得唔得咧？都係得嘅。所以大家設嘅結合咧係 point to point 嘅結合咯。多謝大家收睇。